Hi，我係阿 Kim 啊。今日我嚟到好娛多附近嘅今日介紹嘅呢棟樓咧係新建㗎，係舊年咁啱建好嘅。然後室內係毛坯房。呢周邊咧有好娛多啦、沃爾瑪啦、悅華廣場啊，都喺呢附近啊。然後買餸嘅話，行路最多就5分鐘就到達啦。呢棟樓咧係框架結構㗎，佔地係80平方，整棟樓係5層樓，仲帶個電梯口喎。室內係毛坯嘅，可以根據自己喜歡嘅裝修風格嚟裝修。我門前街道嘅話係10米街哦，停車又比較方便嘅，1樓仲可以做門面嘅喎，自己做啲小生意就 OK 嘅。然後後面咧就係7米街，7米街嘅話佢係採光都好通透㗎。你睇呢個樓瓷磚到頂嘅，裝修得非常好，外觀咁呢邊嘅話，我平時我哋去行街嘅話係好方便喎。搭個公交車，咁我搭個直去呢度咧，就係個好娛多同沃爾瑪啦。最多5分鐘啦。每班車程都比較方便嘅，差唔多係3-4分鐘一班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位於好娛多噶哦，又係路中取靜。中價都唔貴喎，有100零萬全部搞掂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揾阿 King，阿 King 同俾你發詳細嘅資料啦。